黃皮節，我屋企都有黃皮，不過呢就唔多。係啊，今日好多都係炮仗聲、砰砰聲，好嘈好嘈。半斤8兩，我後邊嗰啲菜啊，經常釣魚佬肥尿落去個，真係㗎。所以我就話你啲人呢，你睺住人哋嗰啲菜嗰陣時呢，摘嗰陣時你要聞一聞味道，你睇下有冇尿味啊？你知嘛？好多時候嗰啲釣魚佬就咁到處肥個。你以為我講笑話，真係到處肥嘅喎。係啊，菜都有人偷㗎，你以為冇人偷啊？大把有人偷。乜嘢人都有㗎，你話咪先？乜嘢人都有㗎。放幾多日假啦？你哋啊？同我講，你哋放咗幾多日假啦？啊？一日止唔止一日啊？放3日㗎嘛？黃皮啊偷，俾人偷。我屋企嗰隻狗都俾人偷啊！你以為啊？我屋企嗰隻狗都俾人偷。係啊，綁住菜雞場嗰度都俾人偷。唉，嗰啲法瘟偷狗嚟食喎，你以為啊？好軟熟㗎呢個毛巾。嗱，你拍到咧，你就賺到，真係個。放假3日，阿芬。我哋冇得話放唔放假嘅，反正呢，我得閒呢，我就翻出嚟做嘢咯，出嚟就做嘢咯，冇得話放唔放假嘅。陰天呢，出嚟做嘢好做啲。你個衰佬係衰，你個半斤8兩啊！見到釣魚佬，你要唔要過嚟搞夾啊？要唔要過嚟搞夾啊？我上次我開部電雞，我經過吖嘛，經過呢度，我原先我都唔知道釣魚佬佢踎喺呢度嘅。我有時候開部電雞，唰一聲過來嘅，電雞佢好靜噶嘛，嚇到釣魚佬佢自己。佢話我唔按喇叭喎，我點知道佢喺度屙尿啊？佢都縮過佢都，佢伏住喺度，我點知道佢喺度屙尿啊？你話係咪先？我經過呢度，佢話我冇按喇叭喎，我又冇睇到佢個人，按乜鬼喇叭啊？我有冇俾人偷？我俾人偷咧，我仲使喺度種菜咩？你話我仲使乜喺度種菜啦？你話啊，你講啦，你話我仲使種菜嘅咩？係咪先？哎呀，啲芒果跌晒落嚟啊！啲芒果啊跌晒落去啊！唉，我費事同你講，你嗰啲鹹濕佬嚟噶，個個都係，你個個都係鹹濕鬼嚟個，一個比一個鹹，所以叫你啲人呢就平時冇食咁多鹽啊，知唔知啊？講出嗰啲話呢，嗰度鹹個，帶鹹味啊，知唔知啊？平時梗係食清淡啲，食咁多鹽做乜嘢咯？你話係咪啦？食咁多鹽呢，搞到啲自己都唔正經。你話係咪啦？我喺邊度種菜？喺增城啊！我都翻咗增城幾年咯，種菜都種咗幾年咯。嗱，種菜都種到殘晒啦嗱。本來呢，我都覺得我幾掂水下嘅。就算我唔化妝，我都覺得我幾掂水下嘅。今日化咗妝都醜樣啊！芒果係綠化芒，唔係綠化芒啊！係自己種噶，只不過冇打蟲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邊度係綠化芒啊，老細嗱，冇係綠化芒啊！阿常記哥，唉唔好啊，常記哥，唔好啊，唉唔好啊，下午好仲話下午好，做到媽都冇認得，你仲話下午好？嗱，毛巾啊！19.9蚊4條，你拍到你就賺到。
啊，好抵買。阿山佬好耐冇見阿山佬，啱啱先講話種菜種到殘晒，唉陰公咯，你仲話越睇越靚喎。嗱，本來咧，我覺得我都幾掂水噶，就係種菜種殘咗啦。